今日嚟食呢個超大份嘅豬扒，跟住點解要夾咗落嚟先？試下咯。呢個係佢嗰個醬油話係新出嘅大阪名，有咩好厚？一隻手指咁厚。我唔客氣啊。我覺得呢個冇咁肥嘅，呢個咧，好有豬肉，好味，係實啲嘅。跟住佢上面有好多椰菜飯，跟住仲有啲醬。哇！原來佢下面仲有豬，你睇，仲有啊！佢啲邊仲攝咗啲豬，驚你唔夠咬。好，跟住咧俾大家睇埋我第二個先，喺呢度最出名嘅5cm 厚嘅豬扒飯，佢呢個係稀少部位嚟嘅，係咪？係咁厚㗎，大啲到半塊面。跟住你見到佢係半肥瘦嘅，我唔客氣。叉燒啊，厚叉燒啊，好正啊！跟住咧，佢冇介紹嘅時候，佢就話配蛋飯好食，所以我又加咗蛋。蛋撈飯，下面佢有啲佢已經調咗醬汁㗎。哇！超滑啊個蛋，哇好食啊！唔想俾翻嚟啊呢個，呢個真係我哋頭先好好彩，我哋最後一步嗌咗呢兩個，因為之後嗰兩個已經冇晒。我介紹嘢俾大家啦，拜拜！我食嘢先咯。